呢個練習叫 reverse clamshell， 我哋會坐喺度做嘅。咁首先我哋雙腳中間會夾住一樣嘢，然後我哋會做一個髖內旋嘅動作，亦即係膝向內轉，然後腳踭好明顯嘅向外踢，呢一個就係髖內旋啦。咁我哋做嘅過程咧，幅度盡力就可以㗎啦。有啲人會大啲，有啲人會細啲嘅。咁如果我哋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條橡筋帶，我哋會綁喺我哋嘅腳掌上面，喺中前側嘅位置，然後做翻相同嘅動作。常犯錯誤就係我哋發力嘅時候咧，個軀幹會跟住一齊喐埋嘅。記住我哋喐咧，只係我哋嘅髖關節嘅啫，亦即係我哋嘅下肢。咁我哋咧會用一個中速將橡筋帶拉長，慢速縮短。